我阿個孫仔呢，舊年一上墳就問我攞1000萬，又嚟睇你啦，太公，成年冇見呢，我今年都未發達喎。太公食雞髀，今年又要麻煩你金銀衣紙俾太公，祈求我發達又輕鬆。我真係俾你不孝子孫玩死啦！我係你太公，我唔係阿拉丁神燈，年年祭祖都走過嚟許願。太公，保佑我每晚數錢數天光，最好日日可以飲到靚湯。不孝子孫，你太公我係死咗，唔係上咗封神榜啊！佢哋啊，以為我哋列位先班啊，但我計過條數噶啦，佢哋用幾百蚊嘅貢品嚟許幾十億嘅願望，就用咁嘅誠意嚟求我哋辦事。我真係想同呢班不孝子孫講，等你嚟做太公啦，我出去當你太公算啦。太公，我想換咗份工，最好每日上2粒鐘，工資最好高過全廣東，最好就保佑我要風得風。計我話咧，保得到咪保住佢咯。我個不孝子孫咧，佢舊年過得唔係好順，將我挖出嚟同我揾新屋噶。計我話咧，對住啲不孝子孫就要加法時候。我阿個孫仔咧，舊年一上墳就問我攞1000萬，於是乎當晚我就託夢喺夢裏邊，我就冚咗佢一巴。自此之後，佢都唔夠膽上墳同我許願。咪係咯，今年我睇下邊個夠膽過嚟許願，我就叫邊個瞓喺度，等佢睇下做太公係咪真係咁易。好心你幾百歲人咪咁勞氣啦，你個乖孫唔係對你幾好咩？我記得舊年清明，你乖孫仲請你飲奶茶，仲有炸雞同漢堡包俾你食添。係咪鬼提個死產啊？一年嚟探我一次，劏隻雞都咁懶，佢明知我飲開米酒噶嘛，拎啲珍珠奶茶過嚟算乜嘢？仲喺出邊咧買啲彩票翻嚟喺我面前刮，搞到好似我識魔術咁樣。好彩佢刮中20蚊雞咋，唔係嘅話實頂話我唔保佑佢嘅。太公，你快啲食雞髀啦，保佑我今年咧買部法拉利。太公，你食翻支1906，保佑我富貴又享樂。你啲願望清單水蛇春咁長，算你太公我無能為力啦。